有冇人可以試下估啊？跟住冇禮物喎，我請呢位先生估下先。成都係觀音㗎。觀音其實唔止一個觀音嘅，仲有喎，除咗拜觀音之外，仲有喎。你講得下，你講下睇你講唔講中一個，俾你諗下。我求生仔，我求一個黃大仙住喺我附近嘅，咁都拜嘅，我都唔執輸嘅，我住喺觀音啊，黃大仙，仲有咧，我想去求仔喎。多仔飯，都有擺嘅，但冇擺，仲有咧？四面佛，因為太遠啦，又要好似阿謝賢個老婆嗰度有剝衫跳舞，我唔得啊，遠咗少少。望夫石啊，唔係。係咧，呢個好特別喎，呢個。我真係想呢樣，我拜扶乩㗎。嗰時要去呢個深水埗要上2樓嘅。咁呢個扶乩咧係點嘅咧？因為我拜個扶乩啊，你又識唔識扶乩啊？扶乩識啊，要寫字嘅啲沙嗰度嗬，沙嗰度寫字。我一開咁樣去求佢嗰陣時咧，就要跪啊拜啊成啊。咁咧佢就出喺個沙度寫一堆字話咧，有子先生女啊，即係話我咧你會有仔嘅，不過你要先生個女嘅喎。啊點樣生龍鳳胎真係咁喎？唔係淨係話我單生個大女喎，係咪先？佢話你有子先生女喎，咁啊出咗龍鳳胎啊！咁你話點樣可以令到我可以信耶穌咧？我拜佛拜到咁，好奇怪嗬！好奇怪，有冇興趣知啊？我拜佛使咗好多錢喎，早知一早信耶穌唔使使咁多錢。我開光嗰啲嘢好貴㗎，幾廿萬㗎我。我去到溫哥華俾星雲大師摸我個頭都唔見10萬8萬嘅。好嘅，咁我講下我一啲嘅成長故事啦。你諗下一個拜佛拜到咁嘅龍鳳胎喺度求。好似求到翻嚟咁，點解會信耶穌信咗25年啦？嗬！你睇，抱住就快啲去還神啊，係嘛？真係好認真㗎，我唔係求其嘅喎，咁咧，我亦多俾個下張嘅，你睇我自己啊喺屋企裏邊啊彈啊，我屋企嚟㗎。香港，咁你話我係咪信耶穌？好大件事啊，係嘛？啲人嚇我添啊！你信耶穌，你肯定家破人亡。係啊，真係咁講㗎，唔係講笑。OK， 咁先講咧就係我喺96年去移民嘅。咁咧我就係點解會去溫哥華咧？其實我係冇方向，唔知道做咩自己去移民嘅，好似坐埋一堆咁傾偈，一班阿太啊咁就佢就呢個咧又話移民，咁最唔忿氣咧就係連我2個秘書都走去移民。我心諗你打緊我工，你哋2個都移民，咁我咪好鬼渣。咁咧我係由呢個咧心裏面嗰種咧貪慕虛榮同埋驕傲，同埋一啲潮流興移民。嗰時唔係幾興英國嘅，係呢個澳洲同埋加拿大。咁佢哋就話。你好似落後少少，話我落後少少喎。咁我心諗點得㗎？咁輸法唔得，咁啊就去揾嗰啲移民公司咧，就去移民。佢話咁啦，你就佢有幾種嘅，你咧就係嗰啲叫做事業移民啊，或者係投資移民啊啲，或者買佢啲嘢移民咁噶。咁話是但一種啦，咁你不如就用專業移民啦。咁話我專業我又唔識叉燒，又唔識燒鵝，我話有咩專業啊咁嘅？咁你查下㗎。呢排欠缺秘書啊，你用秘書個名去移民啦咁講喎。咁佢嗰陣時收我咧就係先15萬港幣做申請嘅，就433咁收錢嘅。咁去到中間，如果咧係因為你嘅緣故唔得咧，就冇錢退嘅。係因為一啲特別嘅緣故咧，就退翻1半咁樣嘅。咁我就即係好驕傲啊，所以即係覺得唔移民係冇面就留低香港咁樣嘅，好虛榮嘅，真係好虛榮。咁啊生咗3個細蚊仔，咁咧又冇
直情冇同佢商量喎，就氣憤憤，嗱，而家飲午餐茶，你就帶我去報名啦咁喎。好，咁就去咗嗰個移民公司啦。咁跟住又擺咗幾萬蚊俾佢，咁簽咗個名。咁好啦，你等我哋而家開始咧，就幫你申請，然後就通知你咁。咁我最記得咧就有個模擬嘅 interview 喎。咁咧佢就叫我做秘書模擬，我真係好記得。點知我咧就唔識做啲好正統嘅秘書嘅工作。佢唔得啊！你已經露出馬腳啦，你似係即 CEO 多過係似咩㗎？叫你飲咖啡，你又唔識搞咖啡機。叫你聽 message 你唔識，話俾你聽老闆幾時生日，你又唔記得買禮物，又唔記得送花，跟住好搞唔掂喎你。我話你又再去食餐飯，然後跟住入去隔離房咧就上堂，然後訓練完之後咧再夜晚你再嚟interview 一次，咁咧過2日咧就開始俾你去真係見官。咁開始見官咧就去新加坡見嘅原來，因為個移民公司咧係要喺新加坡嗰個度見嘅。咁啊諸如此類咁，咁我叫我老公話去新加坡玩啊，去搭飛機。我真係好無知，我老公咧又信晒我，好啊搭飛機咁我就搭飛機。點知入到嗰時係見移民官嘅時咧，原來係我係申請人咧就見我嘅啫。咁我老公原來係附屬嘅，知道你有個老公同埋有3個仔女就得㗎啦。我老公咧就話：你賣我！咁我老公就咁就係咁樣，無呢路途我哋就去咗加拿大。我搞笑到原來我一次都未去過加拿大嘅。我嗰陣時做生意因為美國同埋係歐洲嗰邊飛美國同歐洲，我從來未去過加拿大嘅。咁人哋咧就話溫哥華好，我就溫哥華。其實你叫咗我 Calgary 我都唔知嘅。我成日話唔好咁凍就得㗎啦。咁佢就開頭話最平 Winnie 平，我諗住平嘅，佢嗰啲係凍死你，零下40度。我咁啊冇啦，去咗溫哥華。東南西北都唔知，冇親戚，冇熟朋友，跟住咧就香港有啲朋友知道我移民咧就嚟送，即係食飯送我咁咧就話你去嗰邊咁你識唔識人啊咁？就經佢介紹就識咗個人，就租咗間屋。嗰間屋咧就喺個山上面，其實個山上面就有香港啲北角山頂嗰啲咁啊，但係就下邊唔方便嘅，唔係好似我哋呢度交通咁方便嘅。去到咧我就覺得我好似係點講咧，被放逐咁啊，同埋嗰度咧係西人多過中國人嘅。咁嗰人介紹我咧就話，因為想學好英文咧，所以就住喺山上面，咁咧又冇街燈嘅。咁我幾驚咧就係俾狼擔啊，俾狗食啊，總之好多嘢驚，又唔識揸車喎。咁我老公咧同我啲仔女好開心，因為去到你啲屋大到無比咧，佢哋掛住享受嗰啲屋啊，享受啲樹木啊，唔知道我哋驚。咁咧收尾就住落咗咧，真係全部都係西人為主，因為嗰個區都係西人嘅，咁又冇乜中國人，咁啲細蚊仔啊讀書，咁咧都好慘嘅其實，真係好慘。但係因為為咗面子咧，我又唔肯翻轉頭，唔肯翻香港，個咧直情落盤。3個月我翻去，半年我肯定死得，1年肯定冇命。個個咧落晒盤啊！嗰班問題，同埋嗰啲即係行家咧咁悶，肯定你即死啊！有啲仲要快到咧買1個月買過1000人翻轉頭，班人就直開賭盤離晒譜啊！咁忍住啦，咁跟住咧就入咗間學校讀書，讀咗3、4個月之後咧，就開始有啲嗰啲家長會嗰啲咁嘅，咁識到1、2個嗰啲家長咁喎，咁咧就知道有個家長呢條一個家長咧係醫生太太嚟嘅，咁以我咁世俗，咁梗係識個醫生太太，唔識英文你睇醫生又起碼唔會割錯先啦，生腸割錯盲腸，盲腸割錯嘅啦，咁諗住冇乜蝕底啦，咁就同佢做好朋友，佢又有3個細蚊仔嘅。但係當我一落到去溫哥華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已經揾道場咧，我就要參拜嘅啦。因為我要揾道場參拜，同埋我開始要打坐啊，同埋靈修啊，同埋咧要去學習佛經嗰啲嘢。咁我就去咗佛光山。咁喺佛光山去我屋企咧，揸車1個鐘咋。逢星期6咧就有學習㗎。咁我嗰陣時未識揸車㗎嘛，咁我就開始就決定學揸車。咁我學咗車之後咧，
就為咗要去道場嗰度就係嚟到參拜咧，咁我真係個禮拜六都去。咁我個禮拜六去咧，佢3個細蚊仔坐上我架車咧，我就揾啲補習班咧，就塞咗落去咧，因為我上道場學習要成2個鐘嘅。我哋拜佛啊，勤力過你哋翻教會，我俾你聽，好認真㗎。我哋打咗喐都唔喐啊！你哋又有啲凳咁靚坐，又嫌硬又嫌，唔好嫌啊！話你聽，真係我哋拜佛啊，坐喺度打坐㗎咋，冥想啊，聽佛講嘢，我哋好認真㗎，係啊，真係好認真嘅。我嗰次未有 Zoom 啊，我哋2個齋1個鐘頭啊，我都去拜佛去參拜。你話我嗰個拜嘅，即係嗰個嘅態度啊，係幾認真。咁咧收尾咧就係、呢個醫生太咧就熟咗我之後咧，佢就覺得點解你個禮拜六唔係啲細蚊仔唔同你細蚊仔玩，你去咗第2度嘅咁啊問到我，原來我去拜佛啊，去參拜咁。佢不如咁啦，我幫你湊細蚊仔啊，你3個細蚊仔同我3個細蚊仔年紀差唔多，又可以嚟我屋企玩，我俾埋佢食啊，我帶埋佢玩啦。咁我話好喎，真係好喎，咁咪擺咗佢度。咁我個禮拜六咧，我就係1點鐘就出去拜佛，夜晚黑6、7點先翻嚟。佢哋係食完飯又玩得好開心，又好好喎。咁你啲細蚊仔咧跟住去邊咧？我冇諗佢哋去邊啦，間屋咁大有排玩啦。但係咧見到你翻嚟咧，成日都話感謝主啊，賜我飲食咁喎，我都唔知你咩嚟嘅。咁OK， 見到你幾乖，又成日帶啲禮物仔翻嚟，原來你翻主日學。因為原來嗰個太太咧喺嗰度咧就係佢哋冇得禮拜日崇拜，租唔到地方啊，咁所以啲西人咧只可以俾佢哋禮拜六崇拜，禮拜日就係自己西人嗰個教會自己崇拜。嗰啲西人好好嘅，收好少錢就俾佢哋設立咗一個微型嘅教會啦，咁就喺度崇拜，有主日學，咁啲細蚊仔有主日學，又學下嘢啊，又聽下聖經啊，又做下手工啊咁樣。咁我就不以為意，因為我香港我冇讀過教會學校嘅，咁所以我係冇乜嗰啲意識啊係咩，但我知道係好嘢，肯定唔會打交同偷嘢，咁我就算啦，係咪先？咁就諗住一齊有得玩有伴，同埋佢哋好好嘅，即係嗰對夫婦咁收尾咧，佢哋就如是者我都1年半載嘅，咁樣俾佢哋出入啊咁樣。咁收尾諗下唔好意思咧，人哋咁幫我湊仔，你點都請人飲餐茶啦，係嘛？請人食餐飯。咁我就邀請佢哋話不如請你食餐飯啦，請你啦。佢不如咁啦，星期5我哋都有大食會嘅，咁我哋有茶經嘅，咁你過嚟啦。咁我就哇咁高級嘅呢啲醫生太太有茶，我以為佢係學日本嗰啲茶道茶經啊。嗱，佢講話我大食會有茶經，咁你係咪聯想到？哇！啲人高級得咁緊要，你知我世俗㗎嘛，係嘛？哇！使唔使買啲綠茶粉啦，定係買咩？我真係認真啊！我真係買嗰啲素咧，好似蘇跑嗰啲素，嗰啲係唔蘇啲素咧，就買啲茶具。我驚住自己唔夠大體啊，咁啊走去買套呢啲嘢啊，真係。咁啊帶佢啦，帶佢去嗰度啦。點知咧？佢哋嘅茶經係好似而家你食飯茶，一堆人坐埋一齊打部禪經，又喺度講嘢喎。咁我就覺得個太太出賣我，你明知我拜佛嘅，你叫我嚟呢度搞啲嘢，咁你分明即係喺度嚟到去整蠱我啦咁。但係都忍住啦，真係唔好意思係咪先？咁同佢哋茶經唔知你講乜嘢，有咩俾人打一巴，又打埋呢巴，又剝埋件衫，哇！你呢班人係邪教嚟㗎，真係咁搞法係咪先？查緊馬太福音嗰陣時，咁咧我就算啦，忍住你哋唔駁嘴啦。最吸引係咩咧？佢哋嘅午餐咧係整得好好味嘅，因為咧原來咧食嘢係好嘅，所以耶穌都食飯，即係食嘢係最好嘅。食嘢茶經兼好似而家咁有啲即係生命嘅故事分享咧，係好得無比啊，放鬆嘛啫。咁個個整嘢食咁就食嘢傾偈咁咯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又唔去下，又去下，唔去下又去下，咁即係好似唔去又唔好意思咁，驚佢唔再同我湊仔，我就冇得去拜佛㗎嘛，係咪先？其實呢個係我目的嚟嘅，咁我都開始送禮物就唔食飯啦。咁佢就唔好你過嚟食下飯啦咁有好幾次咧，我就食飯先去，佢哋之前茶經嗰啲我就唔去。咁
咁收尾咧，我就諗下喎，嗱佢哋食飯就想叫我去信耶穌啊。其實我可以拜佛同佢做朋友，帶佢去拜佛㗎嘛。我應該做個反間諜咧，嗱咁我就叻啦，係嘛？你諗下係合理嘅喎，係咪先？咁你叫我信耶穌，你又唔嚟拜我佛，你點知我佛唔係啱唔係正嘅咧？咁我諗下你哋都係沉迷嘅，又俾人打又俾人剝衫，都係要救下你哋。咁我就假扮做好朋友入到去，好和善，好親民。咁咧就諗住呃一啲咧小羊咧，有啲係蠢啲嘅。其實人哋係和藹可親喎，我就覺得嗰啲蠢啲，因為咧嗰啲帶領咧查經嗰啲實唔中計嘅，佢哋好少上當啊嘛。我諗住逐個先擊破一啲咧，真係幼嫩啲嘅先。嗱，我都識揀㗎。咁咧我入去同佢哋做好朋友。咁咧就先前係引佢嚟我屋企食齋先，我整啲齋菜俾佢哋食，佢哋好開心啊！但係食完佢哋都係講耶穌，我話佢唔學，都唔怕唔好意思嘅，咁討好晏我都好啊，係咪先？唉，跟住咧行過我個佛堂，行過我喺溫哥華我都有個佛堂嘅，我喺個，因為我哋嗰度咧係咁依隨便都4-5千尺嘅啲屋，其實好平嘅木屋，你哋唔好以為好高貴啊！我又設咗一個大房咧，就係拜佛嘅。咁你行過咧，咁望下裝下咁啊。佢哋又唔敢踐踏我嘅，咁啊就話啊係咯，你最緊要識揀，識比較，咁你先至係正確㗎，咁講都好客氣咁講。咁收尾我邀請佢哋話你哋成日邀請我去教會，嗰陣時我一次教會我都未去過嘅，我表示我堅貞㗎嘛。咁梗係唔去啦，係咪先？咁話不如你哋去下我佛堂啦，有即係有齋食啊，又有課廳啊，不如你哋都去下。佢哋死都唔肯去喎，佢哋話沾污喎，佢哋都唔知咩嚟嘅。哎呀，你唔得㗎，我玷污咗，唔可以㗎咁拒絕我。拒絕好多次，我見到佢哋咁奇怪嘅，原來嚟下我嗰度都驚玷污我，究竟係咩嚟嘅？咁我睇下去啊！你教會又點樣乾淨法先？咁我真係去嘅喎。咁咧有一次落好大雨，其實我係好大雨，我冇辦法停喺，我唔可以停喺車裏邊啊，因為一係就要冷氣，一成好大雨，好大雨，我就入咗教會。咁入咗教會咧，其實都我入咗去之後，聽到佢唱詩歌啊、講道啊咁啊，咁個心係都好平靜嘅，但係就冇乜感動嘅。咁我開始就有好奇心啦。咁我好奇心以前係假扮嘅，而家係認真，因為要擊破佢哋啊嘛。咁我認真啲查經，睇下你哋有乜嘢嘅漏洞先得㗎，係咪？當做生意咁做啦。咁啊真係好認真去查經啊。如是者我查咗2年啦。其實原來咧係真的假不了，最怕你唔來，你真係要嚟，你真係要坐低。你知道查經係咩？因為真理。我嗰啲係道理，我嗰啲係經驗，我嗰啲係老練。其實咧，原來真理係不得了，真理咧係讓你個人個靈魂啊係甦醒，真係。因為以前我哋拜佛咧係乜嘢咧都要靠自我嘅，以自己為燈，以自己為主啊，以自己監管自己自律啊。我有喺度。要自律，同埋咧要自己以自己為，我哋係即係國家自掃門前雪，不理他人牙上霜咧就係好嘅。咁我不斷咧係嚟到修練咧，係讓自己真係去達到一啲嘢，其實係唔得㗎，因為咧人係好軟弱㗎，有時有啲選擇啊，或者有時有啲價值觀啊，有啲咩咁咧就會挫敗嘅。咁我就開始咧就諗咧唔食牛肉，同埋咧就唔殺生，咁咧就覺得自己係境界高啲嘅，同埋覺得自己咧係好似清高啲、潔淨啲、醒啲，同埋親近個菩薩。你哋同耶穌認識咗耶穌之後咧，咁咧我就認識咗真理之後咧，我就去試嗰啲基督徒。原來你乜都講愛嘛，我就睇下你愛成嘅。原來愛裏邊要有真理喎。如果我又賭錢，我又吸毒，咁你猛供應錢、猛供應嘢俾我，呢啲愛咧就害死我㗎嚇。有真理嘅，咁喺裏邊
來咧就係愛裏邊係無恐懼嘅喎。原來耶穌基督係愛我嘅本相。原來我生得矮，以前我好鬼嬲嘅，係嘛？梗係生得咁矮真係，即係要乜嘢都蝕底。我記得嗰陣時細蚊仔14歲去做嗰啲暑期工咧，佢話我矮唔請我，咁咧我就要用自己嘅辦法係點樣令佢請我咧？我話你俾我做一日啦，同嗰個人一齊做嗰啲摺嗰啲燙咗衫嗰啲恤衫放喺紙盒度咧。我話如果我做得快過佢，你請我啊！咁咧我就睺佢食飯嗰時，我又做喎，佢睇唔到我。咁我做100個，佢做得50個，嗰個梗係請我啦。即係用晒啲詭計。你話我聰明都得，但係有好多時用咗一啲唔好嘅行徑咧，去行一啲事情啊。咁我覺得我係成功咯，我又冇傷害到你係咪？但係原來認識真理咧係好唔同㗎。咩叫大服是小嘅？原來個 leadership 已經唔同咗嗰個價值觀啦。咁我就睇下嗰啲基督徒係點樣愛我法，次撲甩我係唔做。我話我唔識煮飯，我又唔識煮餸。佢話你唔使咁啦，你唔使驚，你嚟食就得㗎。佢哋仲要咧愛到你咧真係暈低啊！仲要咧打3、4盒擺喺側邊我未食嘅喎。你一間拎翻去，今晚唔使煮，咩態度啊？試你1次啫，試佢10幾次，咁我死亡啦！因為我頂唔順你哋啲愛啊！你咁愛成咁嘅係咪先？你唔使驚，我次次叫你，唔使拎嚟啊！我有一次拎一隻雞去咧㗎，唔使啊！你拎翻去食啦。咁隻雞你拎翻去食啦。原來唔係佢哋驚我煮得唔好，佢哋驚我咁艱巨煮一隻雞咧，不如留翻你今晚自己食啦咁。即係嗰個愛咧係好出自真心㗎。我又見到嗰陣時咧，就係個牧師咧，就有一次我就去，好奇怪個女廁，牧師嘅女廁，我好奇怪。原來個女廁塞咗啊！佢入去泵完之後，我想佢踎低抹喎。哇！我真係流眼淚啊！即係一個咁謙卑嘅人咧，你係咪隨便叫個人啊，或者叫個女人都得啊？佢驚住一間咧崇拜完嗰啲人去唔到廁所。哇！我真係流眼淚啊嗰次，即係我睇到佢哋嗰種真心咧，咁我哋即係你都會有啲感動，即係一點一滴，一點一滴。咁我咧就喺嗰度查經查咗2年之後咧，我就係被一樣嘢擊破，因為我咧係過唔到一樣嘢，因為你頭先話俾你聽，我係拜佛，好似求咗對龍鳳胎翻嚟㗎嘛，咁我就死啦，我背叛師祖，咁我就要滅門之禍，跟住咧就一家就點算咧？如果我信啲耶穌，真係有事發生，我又擔當唔起，咁我咧又幾廿萬嗰啲咁樣嘅拜佛，咁又點算咧？我移民係 hand carry 帶嗰啲偶像翻去嘅，我好誇張，我啲其他嗰啲嘢咧，我係用 container 去嘅，唯有嗰啲偶像我全部 hand carry， 我帶咗8個篋去，其中2個篋就係拜佛嗰啲嘢嚟嘅，我連啲香都驚住嗰陣時咧，喺你哋溫哥華，唔係你哋係我哋溫哥華咧買得唔好或者唔夠純啊咩，我帶1箱嘅香嘅嗰啲官員都問我咩嚟嘅，我淨係話 candle 咯。佢哋啲 Chinese candle 咁 strange 嘅，我嗌都話 candle 啦。真係咁誇張㗎！當我哋拜佛嘅時候，佢哋聽咩咧？我雙眼模糊啊！我睇唔到嘢，我睇唔到嘢係咪咩？我係睇唔到正同埋睇唔到真理，因為我已經真係迷糊咗啦。唔係代表我唔識食飯唔識賺錢喎，而係睇嘢價值觀啦，同埋認唔到真神啊！我收尾係點樣咧？就係喺一個佈道會裏邊，我都好還硬啊！我2年幾就喺梁燕城咧，佢拜佛比我超出1000倍咁誇張。佢喺個中文大學着袈裟行嚟行去啊！佢走去印度嗰度咧出竅啊！佢睇到係好得人驚嘅死亡，冇得救。好得人驚，佢翻咗嚟中文大學之後咧，就係跟溫偉耀信耶穌。佢嗰日講出嚟㗎，你以為你嘅仔女係你拜嗰啲佛前無啦啦講呢句就刺痛啊？係佛祖俾你㗎，你哋唔好誤會。如果唔係上帝所賜嘅咧，你哋係冇可能有細蚊仔嘅。所以咧，你哋要感恩上帝賜俾你細蚊仔，要好好教養咁喎。
我就覺得佢好似同我講嘢咁喎。我當時唔係嬲啊，我係猛流眼淚啊。咁咧就清醒咗，原來咧係上帝賜俾我兒女啊。咁我就冇有怕，就唔驚即係家門滅亡啊、生意失敗嗰啲咁。佢未呼召我行咗出去前邊，咁啲人問我做咩？我信耶穌。佢唔係啊，佢呼召邊個爭佢錢行出嚟？即係嗰個負責講嘢啦。啲企喺度講話，我信耶穌啊！我真係就咁講啊！佢唔係喎，頭先梁博士話邊個爭佢錢都行出嚟嘅喎。佢話你第一個行出嚟，咁你就係爭呢個債，就係福音嘅債，你企得出嚟啱啦，就按手就為我祈禱，就嗰日咧就信耶穌。但係即係裏面仲有故事嘅，其實仲有故事咩？我好橫硬㗎，我仍然唔肯拆。夠鐘未㗎？未夠鐘，未夠鐘講多少少嚇。你勸我你夠鐘嚇。咁咧我好橫硬咧，我喺呢個我浸禮，我2000年浸禮，所以就做咗25年。咁咧我出嚟決志信耶穌嗰陣時咧，好多人喊喎。咁咧我就問我信耶穌，你哋喊咩？原來有30個人㗎。自從你第一日入嚟我哋教會查經之後咧，我哋未停過為你祈禱，因為你好麻煩。你咧搞到師母都喊得幾長，你又駁嘴啦，又挑剔啦咁啊。咁我呢30人咧係佢哋2組人咧，就為我祈禱咧。佢哋話神係好清楚，就係你要被上帝嘅愛同埋，首先我要被上帝嘅寶血，耶穌基督嘅寶血潔淨，然後被從呢一個嘅死亡裏邊抽出嚟，因為我拜佛真係拜得好誇張。然之後信耶穌之後咧，我溫哥華嗰個即係嗰個拜佛嗰笪地方咧，我係唔肯查，因為我驚住你哋係假嘅時候，咁我跳翻出嚟唔使搞咁多嘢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就，但係咧我1年內都祈唔到禱，我一祈禱咧，我就係全部被嗰啲罰啊。被嗰啲嘢咧係責備嘅，同埋被鬼責，同埋被譴責咧，即係話我離咩叛逆嗰啲咁嘅嘢咧，咁咧就恐嚇得我好緊要嘅。咁我就自己講話，我唔驚你，我坐喺度，我唔祈禱，你落我咩河啊咁？我坐喺我自己瞓覺嘅房，但隔離咧嗰個咧就係我拜佛嘅地方嚟嘅。咁咧就1年我都唔祈禱，我係坐喺度嘅啫。咁咧就收尾咧就更嚴重啦，我開始撞鬼啦。我撞鬼撞得好犀利，但係有一次撞鬼撞到咧，係我喺個山下邊拉車翻屋企，因為我哋夜晚崇拜㗎嘛。咁咧揸車翻屋企嘅時候咧，砰一聲有聲，我以為撞到人啊。咁我就即刻跳落地，我以為撞到狗啊，冇咁我跳翻車又再開車，開到隔離一撲又一聲咯喎，咁我又跳落去，又係冇嘢。第3次咧，我就睇到咧係半個西裝褲上面冇頭冇人冇成嘅，好清晰嘅，就企喺我前邊。咁因為我做生意咧成日都出埠嘅咧，咁我人係大膽少少嘅，咁我就你行出嚟，咁我仲喝我，你行出嚟，你咁行我點翻到屋企啊？我啲黐線㗎咁我其實當咗個人係，我當咗個人，我唔知呢個係邪靈嗰啲嘢，我就叫佢出嚟。咁跟住話，如果唔係你就行開，我就要翻屋企咁喎。我翻到屋企嘅時咧，我開始識驚啦。咁咧原來就係咁。咁跟住咧，我第2日咧就即刻打電話俾牧師咯。牧師咧即刻馬上嚟嘅喎。佢話：姊妹，你下次唔好叫佢出嚟啊！如果真係出嚟咧，佢伸條脷嚇死你啊！咁喎。佢話好認真喎，個牧師好認真喎，你真係唔好鬧佢出嚟嘅咁喎。你真係就奉主耶穌基督個名咁多嘢，邊度記得啊？你慢慢啦嚇喎。咁跟住咧冇幾耐又撞鬼。咁咧跟住我又打電話俾個牧師，咁佢就從成班執事嗰啲人嚟探訪我。我唔信耶穌啦，我好麻煩啊！我1年咧我都撞鬼，撞到我咧都係冇辦法平安。我覺得你哋嗰個耶穌唔係幾夠力喎，真係唔掂喎！我都係退會啦，我以為浸咗禮要退會啊，我以為要做手續退會，話你哋成班嚟啱我退會啊咁啊，佢話唔係咁嘅，
即係咁樣，陳太、阿姊妹，你結咗婚，你又叫你個情人住喺你間屋，咁你點搞咧？我話你個咩比例啊？佢話我唔拆嗰個拜佛嗰笪地方啊，所以咧我仍然容許佢哋喺度咧，咁變咗就係唔潔淨啊。咁啦，你哋就同我包好佢，我擺喺地牢咯。呢頭我咁樣講完之後，嗰啲鬼喺我側邊度笑啊！我哋仲猛啊，落下邊咁喎，真係咁同我講，我哋嘅法力仲大仲猛啊，因為你放咗喺下邊啊咁喎。我聽完之後咧就毛骨悚然，但我就唔講俾嗰啲人聽嘅喎。咁跟住佢哋就開始祈禱，就唱呢個禱告來到我跟前，所以我今日都記得。跟住有把聲就喺度講下，劉慧嫻，你唔信我賜福俾你，大過你用錢嚟到呢啲開光嘅偶像，你開你天窗嚟試下我咁喎。呢把聲好清楚喎。佢話你將你嘅容器擺齊，你都載唔晒我啲福氣。你要當信主耶穌基督。我就聽到把聲之後咧，我一錘就打爛咗個觀音。我觀音咁高㗎，我聽我觀音嗰時做生意頭，我一錘幫爛個。咁個牧師就好驚啦，香澤，阿姊妹唔使驚唔使驚，我哋應承咗幫你包走，你咁樣打爛，你係有意定無意啊？我全部打爛晒，連多嘢菠蘿蜜多心經全部打晒，我打咗6個度啊嚇。咁你打晒之後咧，佢哋要包走拎走㗎，要拎走去第二度㗎。但係隻鬼上咗我仔嘅身，我仔鬼上身，我仔嗰時7歲。咁呢啲行為好，佢走完之後咧，過幾日咧，佢啲行為係好特殊啊！我又開始驚，我又揾牧師，所以做我嗰個牧師嗰度咧，頭一年湊我咧係非常之真係麻煩。咁咧佢就嚟按手驅鬼，跟住就要話你老公要信埋耶穌之後，要我老公教我仔練呢個注禱文，代替多嘢菠蘿蜜多心經。直至乾淨為止，咁樣咧，呢啲就係一個小插曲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一路咧，就係慢慢咧就係原來真理就係嚟到去乾淨我個心，乾淨我個靈，乾淨我生命，唔係受割禮，係真理。咁我哋全家咧，慢慢被真理幫助我哋咧，就越嚟係越去親近神，咁我越嚟越親近神嘅時候咧，就係、是、我自己都立志咧，就係、是、喺神面前之後，神，我願意將我以前一切嘅經驗、我嘅經歷同埋我最覺得驕傲嘅任何嘢咧，都願意喺你嘅面前求你係全部撤走，俾我個腦細胞記住上帝。以前冇 AI 嘅，咁我就靠腦啦。我遇過，因為點解我會求佢俾我個腦細胞記住佢嘅説話同埋佢嘅真理咧？因為有一日我自己喺度讀經，嗰陣我想耶穌，我自己讀經，一讀經嗰陣，我突然間隻眼盲咗，睇唔到嘢，我一日一夜睇唔到嘢，我真係睇唔到。我叫人幫我開車我細蚊仔翻嚟嘅，我唔係驚我就死啦。如果盲咗，以後咪睇唔到聖經。你本聖經咁厚，咁我咪弊家伙。其實我心就驚蝕底。咁大本買啦，咁睇咁少盲咗咪唔抵？咁身邊啲人笑話，阿姊妹你唔知道有啲讀經嘅咩？咁真係佢點咧？真係好，咁我就知道咧，人嘅時間唔係你掌握，同埋你唔好以為今日你睇到，突然間睇唔到就睇唔到。咁所以裏面當中咧，我就渴求個靈，係求聖靈咧幫助我，同埋聖靈去 empower 我。去渴慕佢同埋去即係嚟到更加知道佢多啲咧，使我生命喺裏邊咧得到嗰份嘅豐盛，同埋得到嗰個嘅喜樂同平安。所以收尾我而家咧，我最近係呢年咧，我開始係我講埋呢個我就開始我求咩？原來我有愛，但愛心不足啊！咁我就開始求，我喺上帝面前求，我哭啊！我上帝喺面前求。就話你求人愛，原來我求神就賜。我最近真係改變咗好多，真係嗰種嘅愛同埋嗰種嘅等候同埋嗰種嘅同人哋 interaction 係好唔同。我可以假扮，你諗下咪先？
大神要讓我喺佢裏邊嗰種真愛嚟到享受，同埋可以傳遞，甚至可以嚟到去一齊享受咧，係好唔同。所以你哋唔好覺得信耶穌乜都求，你哋咪唔使做，唔係啊。其實我哋人好軟弱㗎啫。如果得嘅就唔使咁多地方。我係做過戒毒所嘅，我喺 Vancouver 係幫人戒毒、戒賭、戒煙癮、戒酒癮、戒賭癮同埋戒呢打機啊！喺 Vancouver 儲嗰啲嘢，跟住翻嚟香港啫。我都問神一要我翻嚟香港呢10年，咁咧神係有佢自己帶領，咁我就喺大陸嗰度，而家仲有嘅。如果你香港有啲人吸毒，可以即管問下我。有 referral 嘅，咁咧係戒毒，咁咧就嗰陣時我接觸一個11歲嘅已經戒毒喺國外，而家搬咗出嚟啦，我哋冇喺國外做，因為而家有啲難處係啊，咁但係我哋都冇停息。咁你諗下，我以前唔會叫親愛嘅觀音啊，求你俾個仔我啦，唔會嘅。而家我講親愛天父，求你赦免我嘅罪，憐憫我嘅內心裏邊嘅動機唔好，神你潔淨咗我之後，我先向你祈禱，你帶領我去一個唔係高峰，係一個合你心意嘅，無論對人對事對主耶穌，唔係正啊，而係真係用個真心去做，係好唔同。如果得嘅話，就唔使咁多戒毒所啦，我自己食啊食，唔食啊唔食咯，我自己賭啊賭，唔賭，做唔到啊，你真係做唔到。唯有信咗主耶穌，接受咗主耶穌係你個主嘅時候，佢住喺你裏邊，你學習主耶穌嗰個嘅屬性，仁愛、喜樂、和平，係嘛？有溫柔、節制，有忍耐，有信實，有恩慈，呢啲咧就係上帝願意賜俾我哋嘅呢啲屬性，我哋真係可以得嘅，但係要靠上帝，佢亦都會俾嘅喎。係啊，亦都俾啊！我哋一定要親近佢，係好唔同嘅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咧真係話俾你聽，我唔敢話我愛上帝愛到唔瞓覺，而係我係唔可以離開主耶穌基督咯。我真係知道神係坐着為王，同埋佢愛我哋咧係愛到生命都俾埋我哋。佢釘喺十字架，佢流出嚟寶血係潔淨我哋嘅罪。其實我以前拜佛裏邊咧，我係積好多陰德，我做多善事嘅。但我諗下，我做多善事，我又唔夠阿李嘉誠整到觀音咁大嘅廟，捐嘅錢又唔夠佢多。咁如果排隊嘅去加持，我又搞唔掂係嘛？咁點搞咧？咁即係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，咁靠自己係難咯。我以前一做錯咩事，佢就話你做多啲善事啦，補償。咁我殺完放火之後，跟住我又起個孤兒院，咁即係裏邊係唔啱係咪先？咁呢啲叫大是大非啊！其實我哋心裏邊有好多嘢係得罪人、得罪神，我哋咧就自己原諒咗自己，睇唔到嗰個黑暗，我哋係罪嗰度係未被常赦免嘅時候咧，真係睇唔到嘅，聽又聽唔到，問又問唔到，行又行唔到，其實好難受嘅。同埋嗰啲所謂寂寞啊、空虛啊啲嘢咧，就係呢一個嘅撒旦係用啲謊言係嚟到偷走嘅。所以聖經講咗盜賊嚟，就係呢個盜賊就係嗰個嘅撒旦係偷走，跟住咧就偷竊，然之後就毀壞，跟住咧就殺害。你哋慢慢諗下，其實呢就係講緊我哋嘅智慧，同埋講緊我哋認識真理嗰個嘅時候啊，就係呢啲。但係耶穌基督話咩？我來了，要叫人得生命，並且得更豐盛。點樣豐盛法？由心湧出嚟嗰種嘅喜樂，見到人真係都嗰種係好唔同。我最近發生嘅事就係喺個地鐵度，突然間個細路仔狂嗌，個賓妹帶住佢，好無奈企喺度，虧嚟嘅。我大約2-3卡車度啦，我即刻就為佢祈禱，我神啊，求你憐憫呢個細蚊仔，佢一定係有原因先大嗌。神啊，求你憐憫佢，安靜佢個靈。佢唔係今日搭地鐵，肯定日日搭地鐵。而呢個賓姐姐求主你俾佢有愛有忍耐，然後幫助呢個細蚊仔出入裏邊咧有平安。
求主賜福俾佢嘅家庭，喺度幫助佢。我就係咁我要祈禱。你係咪即刻靜咗？你哋唔好諗咁多結果啦。但係總之，起碼一個人祝福佢同埋幫助我憑咩？我憑上帝，我有耶穌，耶穌權柄就祝福到佢，就已經足夠㗎啦。我唔使埋去阿仔俾粒糖你啊，唔好嬲啊，唔好喊。原來俾粒糖咧仲更加 hyper。其實有時唔知食錯嘢做大件事嘅。咁所以個愛就係喺裏邊咁。你哋唔係以為隔空咩加持啊？唔使。你心裏邊同上帝講，上帝真係愛佢祝福佢。呢啲就係我哋信咗耶穌嗰種嘅權柄。所以我好感謝耶穌。咁咧如果一陣間咧你哋隨便有問題啊，或者係想同我傾偈啊，或者要同你哋祈禱，我非常樂意。咁多謝大家，多謝晒。